做咩入嚟我節目啊？你做乜入嚟我間屋啊？好大陣煤氣味啊喂，要爆喎！阿鳳姐佢就好叻煮嘢嘅。如果你唔係好叻嗰啲人嘅話咧，你個火候唔會開到咁大。係有時難切嘛，遇到啲唔嚟嘅刀，所以你反轉係好啲。轉嘅要，而且真係唔知係廚房嘅，你切到咁肉酸咁粗嘅，哦，有唔同種嘅方法，你知嘅。呢啲要洗手冇？你唔落得手嘅，我得俾你。講咗你唔好落手。係啊，炸雞咁快？明年啊，因為我煮嘅，所以我要係哦，你啲人我對死煮呢啲嘢嘅時候咧，個薑你盡量咧撩喺上邊，如果下邊嘅話咧，佢會有塊窿。點咯？咁樣係啦，係咪有在於個 feel 咧？係咪今年係咪？